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永信啊。今日翻到嚟係要主要抽獸神化嘅撒旦啦。我嘅主號係100寶珠，即係20抽啦，係抽到一隻夜貓嘅啫啊。呢個 event 應該係仲有34分鐘就會刪噶啦，我係希望抽到我要嘅嘢啦。係你一定會問我點解抽咁少，因為我想留力俾聖鬥士，同埋撒旦呢啲嘢獸神化即係應該係周不時超大提升噶啦，所以係唔需要擔心抽唔到啊。而且我覺得好服。服到就嚟呢啲唔關事嘅都出埋嚟啊！成日我都唔知點解我會中野貓啊！頂！全4星啊！頂！睇到冇？全4星嘅機率係相當之高啊！所以我唔瞓身落去我都覺得好正路啊！聖女貞德啊！我頂，俾啲好啲嘢嚟得冇啊，師傅。個機率簡直就係非比尋常。加你啊！喂，啲獸神化嘅唔係一隻都冇係咪？哇！呢個係薔薇啊！GG well play 啊！兩個加你啊，白痴！喂，撒旦正啊！我終於見到撒旦軍啊，太感動了！你用錢喎 ，OK 喎。先中過一隻撒旦，大家睇個機率幾火，我係抽到咁多抽，我就係見到一隻獸神化嘅嘢啫。證明我唔瞓身係一個好明智嘅選擇。
晒啊，仆晒啊！OK， 收工。所以個結論淨係有一隻獸神化嘅啫，就係撒旦啦。條片到呢度啊，多謝大家收睇。